OK，今日我去整呢條片嘅原因係因為一直以嚟都有好多朋友去問我，喂 Terry 究竟 Lightroom 係點玩㗎？好似好複雜咁喎，成日要 import 啦、export 啦、又 catalog 啦，咩嚟㗎？咁我一直以嚟都好常會答大家，喂，你自己去 YouTube search 下 Lightroom tutorial 啊，咁你會揾到好多唔同嘅教學影片去睇嘅。咁通常佢哋 come back 翻嚟都係話，喂，嗰啲片有好多都唔知邊個啱喎，好複雜咁喎，有英文嚟嘅喎，有啲專有名詞好難理解喎。咁OK，為咗方便大家咧，咁我今次特登去做咗呢條片，方便大家理解究竟 Lightroom 係點樣玩嘅。喺今次嘅講解入邊嘅內容咧，都係一啲最基本嘅操作啦。咁如果再深入嘅，希望第日有機會再同大家講嘅。今次講嘅時候用嘅電腦咧，都係用翻 Windows version 嘅，因為大部分問我朋友都係用緊 Windows 啦。咁 Mac 機嘅話，其實都係大同小異嘅啫。咁你睇得明 Windows 版，你都會識得點樣去用 Mac 版嘅，得？OK。好，咁你啱啱裝咗 Lightroom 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呢一度你會見到你嘅電腦入邊啲 hard disk 啦。咁你啱啱裝嘅時候，呢一啲 hard disk 入邊全部都吉嘅，即係 even 你個 hard disk 入邊其實擺咗好多相都好啦。咁呢一個部分都係吉咗嘅，原因係因為你未做一個叫做 import 嘅動作。Lightroom 佢唔會識得去幫你認你電腦入邊有啲咩相嘅，直至到你去做 import。佢先至會可以喺 Lightroom 入邊掃出嚟嘅。咁 import 嘅動作點做咧？咁你會見到右下角呢一度有個 import 嘅掣嘅。咁你 click 一 click 佢，就會去咗一個 import 嘅界面㗎啦。咁你會見到而家喺 E Drive 入邊咧有成7個 folder 嘅。咁你頭先見到啊，我喺 Lightroom 入邊點會得4個啫嘛？因為我之前喺呢4個 import 咗呢4個 folder，所以我喺 Lightroom 度見到啦。咁而家我想再加多啲相落去喎，咁我就撳一撳 import 嘅掣啦，然後揾翻你想要擺嘅 folder。咁我哋今次係喺 E Drive 入邊有一個叫 LR Lesson，我想擺呢啲相去 Lightroom 度執相嘅。咁我 click 佢啦，然後就會 show 晒呢一個 folder 入邊有啲咩相出嚟㗎啦。佢 default 嘅時候係會幫你揀晒所有嘅相嘅，咁你可以唔揀佢就唔 click 佢啦。咁你就 click 翻你想 import 嘅相，你想執邊啲相，咁你就可以揀佢啦。OK，咁我哋今次係要揀晒所有嘅，咁所以我就 click 翻 All Photos 啦，然後呢一度有 Import 掣，撳一撳佢，咁你就會發現喺 Lightroom 入邊嘅 E Drive 咧，就會多咗我哋啱啱 import 嘅呢一個 folder 噶啦，LR Lesson。OK，咁就完成咗一個 import 嘅動作啦，咁就可以真真正正喺 Lightroom 入邊睇到你想要去搞嘅相啦，得唔得？好，咁喺 Lightroom 入邊最基本佢有幾個模式嘅。第一個係 Library Mode 啊，Library Mode 即係我哋而家嘅呢一版啦。呢一版入邊會顯示咗你有啲唔同嘅 folder 啦，有啲咩相喺度啦。咁亦都可以睇下一啲嘅你張相嘅詳細內容嘅，譬如撳一撳呢個 Metadata。Metadata 入邊就會見到你呢張相係用咩機影啊、咩鏡啊。譬如呢張相我用400D 影嘅，400D 咩鏡啊，10-22。咁跟住揀唔同嘅相啦，就會 show 翻我張相嘅 data 出嚟㗎。咁呢張用500D 影嘅，呢張係用 Mark II 影嘅。咁有埋啲 resolution 喺度㗎啦。OK，咁你想睇可以 click 呢一度啦。咁呢個 Library Mode 其實係方便你去 preview 你啲相嘅。執相就會喺隔離呢個 Develop Mode，咁我陣間再講。Library Mode 入邊，咁睇相嘅時候咧，你可以揀一個拉一拉呢個 bar 啦，咁可以放大縮細啲相嚟睇嘅。OK，咁你想放大其中一張相咧，撳一撳呢個掣，呢邊呢度，咁會放大咗張相嘅，得唔得 ？OK。好，隔離 develop 呢個 mode 咧，就係要嚟執相嘅。咁你會見到呢度有好多啲執相常見嘅function啦。左手邊呢度有啲 preset 嘅。
最初你裝 Lightroom 嘅時候，好似係有少部分嘅 preset 喺度俾你教嘅。咁你見到有唔同嘅 filter 啦，有少少類似啲智能手機嗰啲 Apps 嘅唔同嘅 filter，咁你俾你玩下嘅。得 OK。咁其實你可以去 Google search 下 Lightroom presets，Lightroom presets，咁你會揾到一啲免費嘅 preset，你可以 download 嚟玩下嘅。得 OK。咁呢個係 develop 嘅界面。OK， 之後嗰啲 map 係如果你影相嘅時候，你個相機有啲 GPS data 咁，佢會幫你自動話俾你知你張相喺邊度影嘅。咁或者你可以自己入去 set 都得，跟住 book 啊，係幫你整 photo book 啦，幫你影 slide show 啦，幫你編輯啦，幫你做 web 啊，咁嗰啲就唔講啦。咁今次就主要係講 library mode 同埋 develop mode 啫。OK， 好，咁而家就正式開始 develop mode 之前呢，仲要講少少界面上嘅嘢嘅。咁你會發現呢，其實 Lightroom 佢本身開嘅時候呢，上邊有一條 Lightroom 嘅 bar 啦。跟住有一條撳 function 嘅 bar 啦，係咪？咁之後有一個撳 mode 嘅 bar 啦，咁有 logo 啦。其實呢啲全部都可以去隱藏佢嘅方法係點呢？上邊嗰兩條 bar，Lightroom 嗰條 bar 同埋 function bar，你可以撳 F 掣，撳第一下冇咗 Lightroom 嗰條 bar，再撳多下冇咗 function 嗰條 bar，call 翻佢出嚟都係撳翻 F 掣，佢就會走翻出嚟啦。咁隱藏佢就畫面可以大啲咯，方便你去執你嘅相咧。咁得第一下 F， 第二下 F。咁下邊呢一個撳唔同 mode 嘅 bar 咧都可以隱藏佢嘅。咁撳一撳呢個三角形，頂呢一個三角形，撳一撳佢就冇咗噶啦。咁呢一個就係放到最大嘅執相嘅界面啦。OK， 好，咁我哋將張相變翻原本咁先，因為我哋頭先喺呢度撳咗啲 preset 嘛，張相變咗嘛，咁啊我想將佢變翻原本嗰張相，咁點做咧？撳一撳 Ctrl Shift R，Ctrl Shift R 三個掣，咁就可以變翻去啦，得唔得 ？OK， 好，咁正式去介紹呢一集執相嘅 function 之前呢，有一樣嘢要去理解一下先嘅。call 翻上邊嗰啲 bar 出嚟先，撳下 F 掣。OK， 咁要理解啲咩呢？就係而家我喺 Lightroom 入邊去 adjust 呢張相。OK， 假設我加咗呢個 filter 嘅，咁變咗咁嘅色啦。OK， 咁我save 佢嘅。假設啦，我要我執完呢張相啦，咁我離開 Lightroom。OK， 咁其實佢已經幫你 save 咗你嘅喺 Lightroom 入邊執張相嘅 setting， 但係佢冇幫到你去改變你原本喺 hard disk 度嗰張相嘅，得唔得？嗱，頭先我哋喺 E Drive 跟住 LR Lesson 啦。咁你去揾翻呢一張相嘅時候，你會見到都係原本嗰張相嚟嘅，佢冇幫你做過任何嘅改變，呢一點要明白。嗱，我 call 翻 Lightroom 出嚟先啦。而家我開翻 Lightroom 嘅時候，你會見到，咦，呢張相執咗個，咁點解喺 hard disk 入邊嗰張相又冇執到嘅咧 ？OK， 嗱，你喺 Lightroom 入邊做咗 import 嘅動作，然後喺 Lightroom 度去執呢張相嘅時候，所有嘅嘢 Lightroom 都只係用唔同嘅方式幫你將原本喺 hard disk 嗰張相用唔同嘅方式去 show 出嚟俾你睇啫，得唔得？無論你喺 Lightroom 度點樣去執你張相都好，你原本喺 hard disk 嗰張相都唔會改變嘅，直到你去撳 export 為止。好，我而家 call 翻上邊嗰個 mode 嗰條 bar 出嚟先啦。喺 library 呢度有 export， 佢話有 import， 隔離有 export 㗎，記唔記得？好，咁我撳一撳 export。
然後去揀翻我想將呢一張相擺喺邊度。咁假設我係想擺翻去佢喺 eDrive lesson 度啦。咁由於係唔可以同一個 file 名啦，咁我會 rename 嘅。rename 嘅時候就用翻佢本身個 file 名啦，加 sequence 啦。本身呢個 file 名叫做 standard。OK，咁我呢度揀 file name sequence 嘅時候，佢幫我整咗個 standard -1嘅 file 出嚟嘅。OK，其他 details、export setting 一陣間先講啦。咁我而家想 show 咗俾你睇到佢嗰個操作係點先。咁 OK，export 咗。你發現呢度多咗一張相嘅，就我哋頭先喺 Lightroom 度執完之後 export 出嚟嘅。原相依然都係冇變過嘅，得唔得？所以佢同其他執相嘅程式最大嘅分別就係，其他嘅程式你可能去呢一張 standard 呢張相喺 Lightroom 入邊執完之後 save， 咁就會將原本嗰張相改變咗做而家執完嘅呢一張。咁但係 Lightroom 就唔會咁做嘅，佢會幫你去 create 嗰一張新嘅相出嚟，去 export 一張新嘅相出嚟，得唔得？所以要理解就係 import， 由 import 張相到去 Lightroom 入邊執相到 export 為止咧，原相都係唔會幫你去做任何嘅改變嘅。OK， 呢個係 Lightroom 嘅特性。OK， 理解咗呢樣嘢之後就會方便好多啦。咁而家可以正式講下執相嘅內容啦。好，首先將張相變翻原本嗰張先 ，Ctrl+C Follow 變翻原本嘅。OK， 咁呢度有咁多個 function， 唔同嘅 function 要嚟做咩嘅咧？咁第一個係校色溫嘅。OK， 原本影嘅時候個色溫都 OK 啦，唔使多校啦。咁下邊呢一個咧就係校翻色溫色差，校色差啦。色溫離不開呢個紅綠嘅色差噶啦。OK， 再下邊就係曝光啦，咁之後係對比啦，跟住就校 highlight。highlight 佢就係話佢會幫你去 adjust 喺呢一張相入邊 highlight 嘅地方，即係最光嘅部分啦，呢一度啊，同埋呢一度啊。sorry， 去 highlight。OK， 佢其他嘅地方唔會變嘅，佢淨係會幫你去執 highlight 嘅地方嘅啫。OK， 咁相反就 shadow 啦，佢淨係會幫你執 shadow 嘅地方嘅。你想推翻暗佢啊，推光佢啊，咁就喺呢度搞啦。咁 white 同 black 就大同小異嘅，不過 white 同 black 就會嗰個會更加大力咁樣去執光同暗嘅地方咯。咁譬如你而家喺 white 度校最光嘅時候，你會見到好爆啦。咁但係如果校 highlight 最光咧都唔會嘅。OK，highlight shadow right back，唔得。再下邊呢一度咧就係校模糊啦，清晰就右邊啦，模糊就左邊啦。OK， 呢個應該容易理解啦。下邊呢兩個就比較難理解啲，兩個都係校飽和度嘅。咁但係第一個咧就會係佢會幫你推高飽和，係推咗一啲喺張相入邊比較淺色啲嘅地方先嘅，啲顏色比較淺嘅地方，同埋佢會識得去幫你唔去搞你嘅膚色嘅，即係執人又會有個好處係用呢一個啦。咁膚色佢點樣去 prefer 咧？就係佢會避開咗橙色、黃色同埋紅色。得唔得？佢避開亦都唔係完全地避開㗎，佢只不過係佢會將其他嘅顏色推咗先。嗱，你會見到我推呢度嘅時候，
膚色唔會太大改變，但係後邊嘅綠色嘅就誇張咗好多啦。嗱，我試下撳一撳俾你睇。如果我要 undo 嘅時候咧，就撳 Ctrl Z 啦。咁想去 redo 就撳 Ctrl Y 啦。同埋而家試下啦，Ctrl Z 就係未校呢一個之前嘅。咁我撳翻 Ctrl Y，再整多次咧，你會見到綠色嘅地方由唔係好綠變到好綠，藍色亦都係唔係好藍變到好藍，但係膚色嘅地方唔係太大改變嘅啫。OK， 得。好，咁下邊就真正嘅飽和度啦。一校嘅時候，全部成張相所有嘅顏色幫你執晒，咁你見到膚色好誇張嘅，係咪？咁呢兩個嘅分別就喺呢度啦。好，咁再下邊咧就呢個 Tone Curve 唔講啦，呢個我都自己都好少用嘅。咁再下邊 Color 嘅地方咧，就係你可以選擇呢一張相入邊唔同嘅 Color 去執嘅。譬如我頭先所講啦，紅、橙、黃係膚色最接近膚色嘅顏色啦。咁最主要其實係橙色嘅。譬如我而家執橙色嘅時候，上邊呢一個係教佢嗰個編色啦、色差嗰啲嘢啦。咁跟住呢個就係教飽和度。咁你會見到我去教佢嘅時候咧，就淨喺張相入邊淨係橙色嘅地方先至會有改變嘅，因為我呢度揀咗橙色啊嘛。咁佢呢度淨係橙色嘅地方先有改變。OK， 得唔得？下邊呢一個就係光暗啦，淨係橙色地方嘅光暗，得唔得？容易理解。譬如我想搞呢堆草嘅。草其實大部分都係黃色多過綠色嘅，唔好以為就係淨係綠色啊，黃色同綠色都要搞嘅。譬如我想將呢度變得鮮色啲嘅，咁我就校佢飽和度啦。OK， 再校埋黃色。得唔得？好啦，其實當我譬如呢度校咗100嘅時候咧，我想將佢變翻0咧，你可以直接喺呢度 double click 佢啊，咁佢就變翻0噶啦，咁你唔使啲成日咁拉嚟拉去咯。OK，double click， 得唔得？好，咁理解咗嘅時候咧，咁就正式試下執呢張相啦。咁首先撳翻 Ctrl Shift 翻頭先啦，變翻原本嘅顏色先咧。咁最初校，譬如你想校色溫，咁你推下色溫啦，推翻啱佢啦。甚至你可以用呢一個探色棒嘅，不過呢張相入邊冇咩白色，通常都係你都知啦。探色棒要嚟探白色嘅地方，就校色溫嘅。咁差唔多啦。少少偏綠咗，撳翻紅少少。好。咁跟住曝光咧，其實呢張相曝光都 OK 啦，唔需要點執。對比我就比較少用啲，因為如果我要用對比嘅時間咧，我就會揀 highlight 同 shadow 去做對比嘅效果，反而我會少校 contrast。以前就會多用啲，但係而家用完 highlight 同 shadow 之後，就發覺 contrast 其實又有啲缺點喺度啦。譬如我而家校多嘅時候，佢會將整張相光嘅地方光咗，黑嘅地方就又黑咗。咁但係某程度上，我而家呢張相曝光啱嘅時候，佢嘅膚色，佢塊面呢一個位置個曝光啱噶嘛。咁我唔想再推高佢嘅時候，咁我就唔可以用 contrast，因為一撳 contrast 佢就會爆咗啦。呢度係咪？咁我變咗我就會用 shadow， 我淨係想推暗黑嘅地方啫，淨係想推黑嘅地方。咁佢變咗呢一度白色嘅位置就會保留翻原有嘅光度啦。咁但係啲頭髮啊、黑色嘅位啊就會黑咗啦。OK， 咁 white 同 black 我都好少用嘅，我通常都係 shadow 同 highlight 就搞掂噶啦。有需要嘅話可以試下啦。咁下邊就模糊啦，可以校少少模糊。
咁你如果睇唔清楚嘅時候，其實你本身而家呢一個 default 咗嘅 cursor 其實係一個放大器嚟嘅，咁你可以 click 一 click，咁就會放大咗你張相嚟睇嘅。咁呢一個就係原本張相嗰個大細嚟嘅，即係放到最大啦，100%。咁如果你唔想咁大嘅時候，其實呢度有得校嘅。OK，而家1:1，你可以1:3。咁呢個可以 fit 翻成張相啦。呢個 fill 咧就係其實你喺呢一個位置，你就會見到而家喺呢一個部分 show 出嚟就係呢一張相嘅係咩部分啦。咁又 fit 啦、fill 啦、1:1啦、1:3啦，咁咪隨得你中意放大幾多去執相咯。OK，咁我想去睇下幾多嘅模糊先夠嘅時候，我就要放大少少嚟睇啦。咁啊呢度加少少就得啦。咁跟住加飽和度啦，加飽和度我就要睇晒成張相，因為成張相有好多唔同顏色噶嘛。OK，咁上下啦。咁大致上呢一張相就執完噶啦。咁如果我覺得呢度啲綠色好似誇張咗少少喎，咁我可以去翻下邊 color 嘅呢個地方，頭先講過啦，你可以揀唔同嘅顏色去執噶嘛。譬如我揀翻綠色啦，可以推翻暗少少，因為我覺得佢太鮮色噶嘛，咪推翻暗少少咯。OK，膚色其實呢張相個膚色都幾準嘅，都可以唔使點校嘅。你可以試下，仲會唔會有一啲更加好、更加靚嘅嘢去 set 下咯。OK，好，咁執呢張相大致就完成咗啦。咁每一次執完之後，譬如我翻Library Mode啦，去睇翻嘅時候，佢就會 show 咗你執完嗰張相嘅情況出嚟嘅。如果你想睇翻原相嘅時候，而你又想保留咗執咗嘅相，咁點做呢？咁你可以喺呢一個版面撳一撳個 Y 掣，咁你睇到 Before 同 After。OK，撳多下 Y 掣就翻去啦。Before After Y。如果你想 focus 喺呢一張相度睇，咁點做呢？你可以撳 L 掣，L 掣就會第一下 L 掣就會暗咗側邊嘅嘢嘅，即係但係你依然都可以去做adjust 張相嘅，都可以做，可以搞到佢嘅，但係佢就暗咗咯。第二下 L 就全黑㗎，咁呢度你唔可以再搞佢㗎啦，淨係咁呢一個 function 其實方便你去 focus 去睇呢張相嘅啫。OK，L 掣 L。OK，如果你嫌咁都睇唔清楚嘅時間呢，你可以撳 Shift Tab。Shift Tab 可以將你張相放到最大嘅，hold 住個 Shift 掣，撳 Tab。OK，你呢個情況之下再撳 L 都得嘅。唔得，上邊都唔要，就撳 F。L。OK，咁要想翻去執相嗰個版面嘅時候呢，你可以拉去左邊睇翻左邊嘅 function 啦，拉去右邊睇翻右邊嘅 function。翻去嘅時候撳多次 Shift Tab，hold 住 Shift 就係撳 Tab。OK， 就會翻嚟噶啦。唔得，呢張相大致上 OK，冇咩其他嘢執啦。咁如果真係要再去搞嘅話呢，咁呢一張相我會喺 Lightroom 度 export 咗出去之後，再用 Photoshop 可能會加多啲呢啲波波啊咁嘅嘢嘅。喺 Lightroom 就做唔到呢啲效果嘅。
咁其實 Lightroom 同 Photoshop 嘅分工都對我嚟講都幾仔細嘅。Lightroom 係教呢啲最基本嘅 setting 嘅啫。咁譬如你張相入邊有啲垃圾啊，想執走佢啊，或者係你個 CMOS 有塵啊，想整走佢啊，咁嗰啲就會落翻 Photoshop 度搞，Lightroom 就搞唔到呢一啲嘅效果啦。OK， 好，再嚟睇下有咩相執下先，試一試呢張先啦。好，咁通常我執相嘅時間咧，我都會睇一張相有咩地方我想要執先嘅。咁譬如呢張相啦，呢度個水平線有啲歪咗啦，我想整翻個水平靚啲啦。咁另外就係我想將呢張相變做一個好似人哋啲全景相咁嘅，我想框一個長方形出嚟嘅，同埋將張相推翻光啲啦，個天空就撳翻暗少少啦，同埋出翻啲藍色啦，下邊呢一啲黃色亦都想出翻啲嘅。咁點做呢？首先你要見到呢一度有一個框框，有一個井字形嘅嘢，呢一個係要嚟裁相用嘅，要嚟 chop 相用嘅。咁你 click 一 click 佢咧，咁你就見到有啲間線喺度啊咁樣嘅。咁你將你呢個 mouse 呢個 cursor 搬去角落頭，佢就會變咗兩邊箭嘴嘅 cursor 走咗出嚟嘅。咁你撳實右邊撳實左邊 mouse，跟住去轉佢嘅時候，咁佢就會幫你將張相調翻啱個水平嘅啦。咁佢調個水平之餘咧，其實佢會幫你 chop 咗一部分嘅相嘅，因為佢要保留翻你原本張相嘅比例3:2嘅比例，得唔得？OK， chop 相無可避免，因為你某程度上你要跨咗中間張相中間嘅部分出嚟嘛。好，整完水平之後咧，因為我要想將張相變做長方形嘛，咁我就將個 cursor move 喺呢度，上邊有一嚿少少嘅長方形突咗出嚟嘅。咁你又撳左邊 mouse 啦，拉落去，下邊都係啦，拉翻上嚟。OK， 差唔多啦。跟住 double click，咁就會變咗一張長方形嘅相啦。然後我需要搞少少 exposure。而家個地下嗰個曝光就啱我嘅想要嘅嘢啦。咁但係個天空又光咗少少喎，咁我可以點做咧？咁你可以用將個 cursor 移去呢一個長方形嘅位置，撳一撳佢。呢一個 function 就主要係要嚟幫你去執風景相多嘅，因為天空通常都係會比地光好多噶嘛。咁但係如果你想要翻天空嘅曝光同地嘅差唔多嘅時候，你就要用呢個 function 啦。咁撳一撳佢之後咧，咁你個 cursor move 翻張相嘅時候就會變咗一個十字形嘅。咁你撳左邊 mouse 啦，撳實佢，跟住由上至下拉落去，框咗你想要執嘅範圍。OK， 然後佢呢一度會彈咗一個新嘅執相嘅function出嚟嘅。咁你睇下你想執啲咩啦？譬如我想將個天撳暗少少嘅。OK， 我放高啲，因為佢嘅自然變嘅，其實你會睇到上邊執嘅會深色好多，跟住下邊會越嚟越淺咁樣。呢個係佢嘅呢一個 filter 嘅特性啦。OK， 咁差唔多啦。咁而家執到呢度嘅時間咧，啲雲就個曝光係 OK 啦。咁但係我會發現呢一度藍色嘅地方暗得好犀利嘅，咁我就可以用 shadow 去 adjust 嘅，校翻光少少。shadow 係會執暗嘅部分啊嘛，咁我哋就將 shadow 推翻光少少。OK， 咁就完成咗啦。搞掂之後，去翻呢一個長方形度撳一撳佢。OK， 咁就冇咗啦。咁就會離開咗頭先長方形執嘅範圍噶啦。如果你想再搞翻頭先你嗰個
天空嗰個 exposure 嘅時候咧，你再撳一次長方形，跟住喺呢張相入邊嗰個圓點度撳翻一下，咁就可以執到嘅。如果你唔喺個圓點度撳嘅話咧，咁佢會以為你係整多一個新嘅 function 出嚟嘅。OK， 但係你而家唔需要啊嘛，你係想執翻原本嗰個啫嘛。好，咁我要 delete 而家新整呢一個咧，我撳一撳 ，click 一 click mouse 啦，左邊 mouse 啦，咁然後撳 delete 掣，咁佢就會 delete 咗啦。咁你想執翻之前你呢一個部分嘅時候，你要 click 一 click 佢嘅，如果唔係 Lightroom 就唔知道你想去執啲咩㗎。OK， 搞掂咗之後就再撳一下呢個長方形，咁得。好啦，咁先我想張相啲 detail 清晰少少啦，咁我就喺清晰模糊嗰度搞啦。咁我想清晰少少，想啲雲出啲，想個地下啲石頭出啲嘅，咁我較多啲啦。OK， 好啦，咁顏色方面咧可以較多少少飽和度啦。OK， 好，咁差唔多啦。如果你覺得飽和度嘅 setting 唔係太啱你嘅時候咧，咁你可以拉翻下邊揀顏色去執嘅，就翻局部啦。譬如天空藍色嘅時候，咁你咪去揀翻藍色去執咯。得。咁你去見到個海呢部分係綠色嘅，咁你咪揀翻綠色去執咯。OK。咁甚至乎你想執埋啲石頭嘅，又揀翻啱嘅顏色去執咯。咁呢度應該係橙色嚟㗎啦。Okay, something like that。咁呢一個就係我希望我執到嘅效果啦。咁其實執相又好睇個人嘅，每個人想執出嚟嘅效果都唔同。咁睇下你自己想點執就點執啦。OK， 咁樣呢就另外係再講少少 lens correction 啦。咁你見到呢一張相，因為鏡頭嘅變形咧，咁好犀利嘅，係咪？佢見到個水平線歪晒嘅，唔得。Lightroom 有一個好聰明嘅地方，就係佢可以幫你矯正你鏡頭出現嘅問題。只要 Lightroom 有 preset 咗你用邊支鏡頭，只要你喺右邊呢一度 Lens Correction Profile 入邊，你要 enable 咗佢啦。然後佢自己識得去 detect 咗我係用24-105去影嘅，咁佢識得幫你去矯正翻你個鏡頭變形嘅問題。咁一定要喺呢一度有你個支鏡啦。咁其實絕大部分都 support 㗎，即係除非你用啲好偏嘅啫。OK，咁有好多唔同牌子啦，一般都自動㗎啦，因為本身佢喺你之前喺 Metadata 度都睇過啦。咁佢 Lightroom 其實認到你用咩機用咩鏡㗎嘛，用緊幾多焦距㗎嘛，咁所以佢會識得自己去幫你認翻邊支鏡去做 correction 嘅。OK， 咁執相頭先嗰度講過啦，唔再多講點樣執呢張相啦。唔得，都係不外乎教下呢啲咁嘅嘢。OK， 好 lens correction。好，咁跟住就係
可以講下俾人威啦。咁你想將張相變做黑白嘅時候，你只需要喺呢一個校 colour 頭先校 colour 嘅呢一個位置度撳一下俾人威，咁佢就會出咗唔同顏色俾人威嘅比例出嚟嘅。咁你可以校下佢咯。呢張相冇紅色嘅時候，都有少少紅色，係喺呢一個範圍有少少紅色嘅，佢都係喺度搞緊張相唔同部分嘅顏色嘅光暗嘅啫。黑白係冇咩好搞噶啦，都係搞下光暗啊咁嗰啲嘢啦。OK，因為個天係藍色嘛，所以校藍色嘅時候，個天啲 details 你撳暗咗個藍色，我哋天嘅 details 咪出翻嚟咯。OK，撳下 Y 掣 before after 呢一度係藍色嚟嘅咩？咁佢咪將相嘅藍色嘅地方幫你搞咯。呢度係橙色嚟嘅嘛，咁咪幫你搞橙色嘅地方咯。OK， 撳多下 Y 掣翻嚟。咁你想再個天再誇張啲嘅，又用下頭先長方形嗰個 function 拉落嚟，推暗佢。OK， shadow highlight contrast。模糊清晰，OK，咁就試多張 black and white 啦。OK， 開咗張相。拉落嚟揾翻 colour 呢一個位置，撳 black and white。OK， 推翻每一種顏色嘅光暗。OK， 甚至乎你撳 shadow highlight。唔得。好，跟住就係再嚟睇呢張相啦。咁其實好多時喺同一個環境底下影嘅相，你所需要去執相嘅 setting 都係一樣噶嘛，係咪？咁點樣可以將我執完呢一張相嘅執相嘅 setting 擺喺呢一張相度呢？方法好簡單嘅啫。首先你喺呢度，當然你要執咗佢先啦。譬如我想較之色濃啲嘅，因為張相好 colourful 嘛。咁推翻乾少少 ，highlight 推翻低啲。因為頭先我推光咗個 exposure 嘅時候，呢個 highlight 呢一個部分太光啊嘛，我想校翻暗佢，咁就淨係搞 highlight。OK， 完成咗啦。咁我想將呢一張相執相嘅 setting apply 喺呢一張相度嘅時候，要點做呢？撳住 Ctrl Shift， 再撳 C 掣。OK， 入邊有好多唔同嘅 setting 俾你校嘅。Local Adjustment 就係你頭先撳嗰個長方形啊，或者之後講嘅另外一個 Local Adjustment。總之係將相你執咗部分嘅嘢嘅時候，而你又想將呢部分嘅嘢 apply 埋喺第二張相嘅，咁你就 click 呢個啦。但係通常都唔會嘅，除非你用腳架 set 死咗，影咗兩張近乎一模一樣嘅相，你先至會用呢樣嘢。因為每張相影嘅地方，譬如我去影呢嚿嘢嘅時候，我影兩張嗰個位置都會有啲唔同啦，所以 local adjustment 就會好少用到喺呢一個地方啦。咁 lens correction 啦，就係頭先講你想唔想將你嗰支鏡嘅 lens correction 再加埋落去啊咁樣，咁就睇下你有冇需要啦。唔需要嘅話就唔使 click 佢啦。OK， 咁就 copy， 然後第二張相撳住 Ctrl Shift
V。OK， 撳住 Ctrl Shift 撳 V 就可以將頭先張相嘅 data apply 咗落嚟。咁睇到唔係太適合，因為光得滯，所以推返暗少少。OK，something like that 就 OK 㗎啦，得唔得？嗱，重新嚟過喺呢張相入邊撳 Hold 住 Ctrl Shift 撳 R 就會變返原本未執時候嘅樣子啦。咁喺呢張相我執完相 apply 喺另外一張相度嘅時候，就 Ctrl Shift C， 跟住揀你想要咩 effect 擺喺另外一張相度啦，咁就撳 copy 啦，跟住揀返你想要揀嘅相，跟住撳 Ctrl Shift V， 掉咗出嚟之後，會發現有需要去再 adjust 嘅就再 adjust 咯，得唔得？頭先 Ctrl Shift C 撳咗之後，你可以 apply 晒喺所有嘅相度都得嘅，咁只需要你將你想 apply 嘅相跨咗佢，咁你撳一下，譬如我張相全部相嘅，撳一下呢度第一張，跟住 hold 撳住個 shift 掣，撳埋最尾一張，咁佢全部 select 晒，然後你叫佢撳 Ctrl Shift V， 咁佢就將頭先嗰個 setting apply 晒去所有嘅相度啦。唔得，我哋唔需要嘛，所以我會撳 Ctrl Reset， 唔做頭先嘅動作嘅。OK， 好啦，跟住就係想有啲咩教咧啊？呢個好啦，人像相咁執相嘅時候又係啦，一開始係校下色溫啦，因為我呢張相係差唔多黃昏影啦，所以我想校翻 warm 啲啦，然後校翻 exposure 啦，咁跟住 contrast 我唔撳啦，跟住撳 shadow 啦，我想整黑少少黑色嘅地方，然後就係少少模糊啦，跟住校翻多少少 colour 出嚟啦。OK， 執人通常都係用上邊呢一個飽和度啦，因為佢會唔會即係之前都提過，唔會幫你搞黃色、紅色、橙色噶嘛。正確嚟講係會推咗其他顏色先，然後先至搞黃色、紅色、橙色。佢都會去再執膚色嘅，見到我推到盡嘅時候，面色係會變咗嘅。咁但係佢會比起其他顏色遲啲先至去變咯。OK， 咁我呢度想講嘅係呢一個 function， 呢一個 function 叫做 Spot Removal 嘅 function 啦。呢一個圓形嘅呢一嚿嘢啦。咁要嚟做咩嘅咧？佢就係要嚟我而家喺度轉緊嗰個畫樹嗰個上下推嗰個輪咧，係幫我變唔同嘅 size 嘅。譬如我想將呢度呢粒墨咧整走佢，咁要點做咧？咁首先我要校翻適當嘅 size 啦，去 match 翻呢個地方啦，然後撳一下，然後撳左邊畫樹 hold 住，拉去附近嘅地方，跟住放手。OK， 跟住就會冇咗啦。譬如呢啲我都想整走佢啦，一樣啦。撳住左邊 mouse 拉去其他冇問題嘅地方，跟住放手。OK， 得唔得？OK。你頭先見到我變緊呢個 cursor 嘅時候，我係撳緊個 K 掣，因為我想翻去最原本呢一個拉相，因為頭先我係用緊呢一個 function 噶嘛。咁我而家撳嘅時候，佢會變咗去做緊嗰個 function 嘅動作噶嘛。我想變翻原本放大縮細啊、拉張相啊嘅動作嘅時候，我就要撳下 K 掣。
第一下 K 掣會變咗另外一個 function 嘅，咁再撳多下 K 掣變返嚟呢度啊。OK， 咁得撳一下 Y 掣 before after。OK， 好啦，大致上就係咁多啦。如果想極端少少去玩下啲顏色，譬如我想將呢度呢一棵綠色嘅樹變做紅色，咁要點做呢？首先我要揀翻啱呢一個部分嘅顏色先啦，應該黃色。係啦，咁之前呢度提過有一個編色嘅 function 噶嘛，咁你咪可以將佢變做唔同嘅顏色咯。OK， 其實要講嘅都差唔多啦，咁樣嚟仲有一個 function， 呢個叫做 local adjustment brush 嘅 function 啦。呢一度呢一個類似溫度計咁樣嘅嘢嘅呢一個部分。撳一撳佢就會有一個新嘅版面彈咗出嚟㗎啦。呢個嘢要嚟做咩嘅呢？呢個嘢就係要嚟去執嗱，你而家見到畫面呢度有一個圓圈啦。咁我去搞呢一個 function 嘅時候呢，就淨係呢個圓圈嘅部分嘅嘢先至會去變嘅啫。譬如話，我想將佢校暗佢啦，咁你會見到喺圓圈嘅部分就會暗咗啦。咁我撳左邊 mouse 啦，就去畫佢嘅時候就會變暗咗。咁呢個就係局部執色咯，或者局部執光暗嘅function咯。OK， 好啦，除咗光暗之外，一樣啦，對比下啲嘢都可以校嘅 highlight 啊、shadow 啊、模糊、光暗模糊清晰模糊都可以去校佢嘅，一樣啦，飽和度。OK， 下邊呢幾個就好少用噶啦，咁啲 noise 嚟嘅，加 noise 減 noise 嗰啲好少會用到啦。OK， 好啦，咁你見到我停留喺個圓圈嘅時候呢，就會有啲部分嘅地方，亦即係我頭先所畫過嘅地方，就會變咗做紅色嚟到提示你嘅究竟執咗邊一啲嘅部分嘅，得唔得？OK，咁另外仲有一個 function 咧，就係你喺任何嘅相嘅時候呢，撳一下 I 掣，咁佢就會 show 咗你張相嘅資料出嚟嘅，你個 file 名啊，你個原相個 resolution 係幾多啊？再撳多下 Y 掣，就會變咗你相機嘅 setting 啊，用緊幾多焦距啊咁樣嘅，再撳多下就會冇咗啦。OK，I 掣，第一下 I， 第二下 I， 第三下 I。OK， 咁樣試多張啦。嚟到呢度嘅時候，色溫有冇嘢搞？冇咩特別。光暗 OK， 今次我想執嘅時候咧，我就想推暗咗個背景，之後推返光呢隻雀仔個頭嘅。我點做呢？首先我成張相推暗咗，跟住用頭先呢一個類似溫度計咁樣嘅 function， 然後我要校光1級啦。頭先提過啦，圓形嘅部分先至會去做更改嘅。得，我又喺度轉緊個 mouse 嗰個輪啦，
去轉變嗰個圓形嘅 size 嘅。OK，咁我想要整個頭啊嘛，咁我就將呢個圓形移去個頭度，撳左邊 mouse，跟住去畫佢，撳實左邊 mouse 去畫佢，咁佢就將圓形嘅部分根據呢一度嘅 setting 去更改嘅，加多少少飽和度。OK。咁呢一個其實係一個好好用嘅 function 嚟嘅，我成日都會用噶啦。同頭先講長方形一樣啦，你想去再做翻喺頭先嗰個部分嘅更改嘅時候，你要撳翻佢出嚟。OK，咁而家係收埋咗，咁而家變翻普通嘅模式嘅。你要撳一下佢，然後揾翻你頭先所做更改嗰粒圓點，click 一 click 佢先至得嘅。先至可以更改你頭先所畫嘅部分嘅更改嘅，得唔得？如果你係喺正常嘅情況之下，你就咁撳一下呢一個掣，然後去畫佢呢，咁你會丟別期咗，因為你未撳頭先圓形嗰度，你未話俾 Lightroom 知你係想用翻原本頭先執過嘅 setting 再執啊嘛。咁你發現而家有兩個圓點啊，因為我頭先加多咗一個。咁我唔要佢就 click 一 click 呢一個圓點，跟住撳 delete 掣。我要去改之前修改嘅部分，我需要去撳咗呢一度，然後撳翻嗰粒圓點出嚟，先至可以做修改嘅。呢個要注意啦。OK， 撳一下 K 掣就彈咗呢一個 function 出嚟，呢一個 function 個快捷鍵係 K 掣，撳得個 K 掣變翻原本放大縮細。OK， 咁就大致上係咁多啦。OK， 咁如果有咩嘅問題啊，咁你可以隨時 email 俾我嘅，我 email address 係呢度。好，有咩可以 email 俾我？咁希望第日有機會大家坐埋一齊研究下更加深入、更加多嘅執相嘅知識啦、資訊啦。咁今次就講到呢度先啦。OK，thank you。